嚟到第七條呢一度咧，佢就講到 D 咧就會係喺 AC 呢一條線上邊，咁就同一時間呢一隻 angle DAB 咧就會等同於 angle DBA。喺幅圖上邊，我哋就先有呢一隻就會 angle DAB 就會等同於 angle DBA 啊。咁同一時間咧 AB 就會係 parallel to EC。喺幅圖上邊就即係話以下呢兩條線咧就會 parallel 啦。Angle DCF 咧就會104度，即係話以下呢一隻咧就會104。咁同一時間佢亦都講到就話呢一隻 Angle ECF 咧就會142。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就可以計翻以下呢一隻角度嘅，就係142再減翻呢一隻104。咁你稍後再寫翻。好啦，咁今次題目咧就想叫我哋 prove 翻呢個 BD 咧就會係 parallel to FC。咁就即係話以下呢兩條線咧就會 parallel。留意住用得 prove 呢個字眼，咁就所有 reason 咧都係要寫得清楚噶。好啦，咁首先第一步咧，我就先計翻以下呢一隻角度，亦即係 angle DCE 咧，其實就會142度，再減翻呢個104度，咁就最終咧就會等同於38度。咁你以下呢一隻角係38度，咁就利用到呢個咧就會係 alternate angle， 咁就可以計得翻以下呢一隻角度出嚟噶啦。咁今次咧，我哋呢一隻 angle BAC 啦，咁我哋有 angle BAC 就會係等同於呢一隻咧，就會 angle ACE 啊。咁今次個原因就會係 alternate angles。AB 咧就會 parallel to EC， 咁我哋就可以計得翻以下呢一隻角度咧，其實就會係38度嚟噶。咁同一時間，由於我哋呢一隻咧題目俾咗係同隔離呢一隻係相等噶嘛。咁就 angle DBA 就會等同於呢一隻咧，就會 angle DAB。佢對應嘅 reason 咧，今次就係 given 嘅，咁所以咧就會有呢個38度喺度。咁你一旦計咗呢兩隻就係38度，咁其實做呢條數咧有好多種做法嘅。咁我今次就示範其中一種。咁你就留意住我哋以下呢一個咧就會係橙色嘅 triangle。咁就方便起見，我就將幅圖咧就抄翻出嚟，我就會利用到以下呢兩隻角加埋就會等同於出邊呢一隻角度。今次咧就會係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啊。咁就變相我哋而家呢一隻 angle BDC 咧就會等同於 angle DAB， 再加翻呢一隻咧就會 angle DBA 啊。對應嘅 reason 就會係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咁你上邊呢兩隻咧數字都已經有㗎啦，咁所以我哋就會有38，再加翻38，最終咧就會得到係76度嚟㗎。咁再下一步咧，我哋就準備埋尾㗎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已經計咗呢一隻 angle BDC 咧就會係等同於76度啦。咁同一時間亦都留意翻呢一隻咧就會係 angle DCF 啊。咁你會睇嘅咧就會係睇緊以下呢一 pair 嘅 interior angle。咁就方便同我睇翻嘅話咧，咁我就將佢抄翻出嚟。就即係話，如果我哋呢一 pair interior angle 加埋係等同於180度的話，最終咧我哋就會講得到以下呢兩條線咧就會係 parallel 噶。咁所以我哋亦都寫翻出嚟。今次咧就會係 angle BDC， 然之後咧就再加翻呢一隻咧就會係 angle DCF。我就想檢查翻佢到底係唔係等同於180度啊。咁所以我哋中間呢啲數字咧就必定要寫出嚟㗎。咁 angle BDC 咧就會76度啦，angle DCF 咧就會係104度。咁就最終咧加埋，原來係等同於180度嘅喎。咁既然呢兩隻角即係 interior angle 加埋就係180度，咁所以亦都可以推斷得到呢兩條線咧就係 parallel 㗎。對應住翻幅圖，亦即係話呢個 DB 咧就會係 parallel to 呢個 CF， 咁你就照抄翻題目俾嘅 order 啦。最終我哋呢一個 BD 就係 parallel to FC， 對應嘅 reason interior angles supplementary。咁啊留意住啦，由於我哋 prove parallel 啊，咁個因果關係就非常之重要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個原因，下邊呢個咧就係結果。留意住上邊呢兩隻加埋等同於180度，中間呢啲數字咧就必定係要寫得清楚㗎。咁以下呢個咧就會第7條嘅 solution 啦。